唉，繼續行呢條死 track， 咁多 powder， 玩死人。唉，終於有條路係快過呢個柒頭，因為佢冇斜嗰啲地方俾佢攝住個角。呢啲地方咧，佢係驚嘅。斜嗰啲地方，我冇得攝住個角，我好驚。唉。我啱先困到個阿伯，佢唔知我360咗。喂，條友係完全 control我，係唔想知我生活。今晚大家飲啤酒，慢慢睇呢條片，我係笑到佢賴屎都算。唉，唔撚路啊！